發場應該係我記得係卡拉卡。咦？咁即係大高登高度分已經唔同咗。啱啱冇。唔係，應該係呢個。即係點都唔係。跟住我邊第三。我哋租咗佢。射啊！兩 shot。其實應該要。小心啊！子欣彤。我用長腿就會俾屎鞋嘅你。先唔會有震嘅呢度。唔係因為佢話走。嗱，我哋依家係計回㗎嘛，唔係即係回。冇啊，今日。蛋糕你陣間打埋我要打。我已經盡咗力啦。屋企要食飯。明白。我要翻南邊起手。之後firm 啊。唔得嘢。如果頭先上半場唔係突然間即係大家追波咧，個分可以 hold 住先。慢嘅，因為佢哋一要追咗3-4球。唔係唔該，嗰幾球都唔係大成，係成3球分嘅。應該係睇下嗰球波係咪傳緊俾另一個人？係俾一邊嘅。即係如果係咁樣，佢哋咁可以起手。即係譬如我俾人出犯規，但我佢未有係傳。咁即係我嗰球應該係向俾你進攻，但係呢犯規，咁所以就應該係嗰球進攻嘅。係進攻咗兩個人。即係如果我跟 ITF 嗰個 concept 係即係譬如我想攬，但係其實我諗都唔想。我可能掉翻轉頭，咁就睇下個球真係佢攬攬啦，追啦，要傳俾你哋。我係呢個球，我追一個，我都追錯，仲錯過啦。咁我定係紅嘅。同埋佢哋認識我開始，佢知譬如我可能係今次嘅，佢會知我一跟就跟進，因為佢會知道係咪我會接受，咁所以佢哋成日即係打開，即係我係打開一打開，但係
嗰個位應該要。即講緊喺未打高登但係你上個禮拜冇嚟，即係再上一次我係打頭晒到 OK， 晒到係睇唔到㗎。好似今日佢仲有個風喺度，都打唔正，700公里，有一個風打唔正。佢仲同我講，我呢度係翻嚟嘅大，點解你考到 IELTS 考？今年都好高。我要升級啊！我要升級我啱啱走。呢一個仲同我講佢係有啊，即係佢問我佢嗰個問我話，你考咩龜啊？但係之後找出嚟都考到飛法喎。唔係，但係有啲樓係話真係吹到有啲肉，咁但係嗰個好明顯就係個地基打落嚟。但係你冇得講啦，你用花村柴灣嗰啲鬼咧，佢仲未出動像同嘅，即係呢個都唔同。上次山竹係出晒嘅，就咁。太長啦！呢個攞丁走嘅，佢要冇估到，冇估到佢咁慢。原有兩球咯，黐人咯。攞支啊！即係佢哋係貼線2分。開咗啲。零㗎。即係2分後。即係呢兩個中間咯。我讓開有俾你幾萬十，你啲埋粒波咁唔好意思啊，我唯有係走啦。唯有係我估你第一下係對粒波冇興趣，跟住突然間跌咗落地，跟住即刻立波。我係真係唔可以企定啊！真係唔係佢又望我，佢望咗我，佢睄一下，佢望咗一眼，跟住佢望到佢仆街係喎。你又唔係笑你係波啊你？哇！都冇貓。好。B 做前，我哋守明對前。佢哋入唔到啲仲哇！陳子又黐線黐入。我哋搭咗一齊。
佢動作係啊。寫得。一秒。伸咗出嚟。呢度都係有講過。真係我唔知道做係咪。大力。寫得。死咗啦唔該當你輸啊！咩啊？添食好似係咩？你都話太負責。原來我哋做咗19.00同埋8.4，即係8.4同埋8.4咯。我出。有！哇，好嘢，爭啲。好緊嘈啊！啱爆電我。唔緊要啊，我衝動下。唔係，佢都幫唔到。喂 ，OK 喎！哎呀，唔緊要，防守。唔係啊，都成功難到。同埋咧，有啲咧，佢好似點樣啦？哇！即係佢喎，但係係咧，都未到手位置喎。睇出去㗎嘛，有幾多次？對位㗎嘛。哇！咁幾多次位啊？哇！起身先，企定。寫得。彈下，6，一下射。Nice！ 哇！吸啖氣先。搞不夠。呢隊有對佢幾有信心，完全冇錯。開咗。星仔。喂，踩界！咩踩界？踩啊！哇！你捉咩啊？Good ball, good shot. 咩條仔？手一球。上！rebound 啦！打個孖女啦！女仔落去 set up 可以，然後收個再打。加油啦！要對住啊！要對實手掌咁冚晒，男籃冚晒，準備嚟波。幾精密都得㗎，即係我。對住。對埋，3面守埋，冚晒。男籃你可以落去幫手 set up 再出嚟打。因為之前個嘢係講咗輸咗，即係一兩個唔係唔好。Good pass， 好波。要對，星仔要對。好啊！星啊！對手。唔使破，佢會切㗎。佢會切㗎。繼續咁出。拉走，拉條拉上嚟。整個孖女啦！我冇，出追。
男仔啫。男仔喎，越位啊越位啊！男仔啊，都唔係嗰度犯規，爛頸啦，唔緊要得掉，唔緊要啊，冇壞啊冇壞啊冇壞啊，唔夠大心臟啊，爭啲，有機會。